大家好啊，又係我 Jason 啦。今日咧就有少少唔同啊。咁啊，久違咧就介紹下我哋公司嘅產品。咁其實較早前咧，我哋都年頭嘅時間咧，都有翻我哋公司合作嘅廠房咧喺南京咧。咁我哋都有再去同廠方去溝通。咁而家終於面世啦，得啦，就係呢部啦，3.5版本我哋嘅 Face 嘅充電器。好多人都問喎，喂，其實市面上而家有咁多款嘅充電器，點解我要用你嗰部呢？或者我哋公司有咩優勢呢？嗱，亦都好坦白說，我哋公司嘅機呢係國內生產嘅，咁裡面其實除咗硬件之外呢，其實軟件呢都好重要嘅。佢中間其實有好多嘅軟件，即係一啲系統嘅嘢可以做嘅。譬如話，之前我哋做過啲學校啦，學校嘅一啲會需要一啲記帳系統啦，咁我哋其實都係自己公司研發。講到好似好複雜，又唔係話真係好貴嘅嘢嚟嘅。咁但係我哋認知上呢，我哋有呢個認知呢，咁所以我哋就會比較可以彈性啲去調節我哋唔同客戶嘅需求。咁點解我哋唔買一啲大嘅品牌啊？要買你嗰部啊？嗱，大品牌的而且確佢哋有大公司嘅 backup 嘅，喺佢哋嘅系統方面呢，係會可能比我哋更加優勝添。呢個我哋要承認嘅。始終人哋咁大間公司，但係我哋其實係做一個咧成個配套、成個 solution 嘅服務。好多客人咧成日都遺漏咗，就係話當你壞嘅時候咧，我哋都會上門同你去檢查啦、維修啦。喂，你打開部機，拍咗呢個刀掣唔着嘅時候，其實究竟係部機壞啊，定係冇電到咧，定係跳咗掣咧？嗱，呢啲情況咧，客人係唔會清楚嘅。咁如果你本身只係自己買咗個充電器，然後揾個電工師傅裝咧，個電工師傅嚟到最多同你睇有冇電到，有電到咧佢就拜拜㗎啦。而我哋亦都試過有好多客人咧係曾經幫襯過一啲叫做佢哋有自己品牌充電器啦，但其實佢哋從來都唔係，佢哋真係純粹喺國內貼個牌攞部機落嚟，佢哋冇對嘅產品有研究咧，佢哋係冇得維修嘅。壞咗着紅燈咧，佢哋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咁其實壞咗着紅燈咧係有好多原因嘅，係啦，可以係嘅電壓問題啦，可以係你部機本身有漏電啦，可以係底板窿咗啦，亦都可以係本身部機同個車個系統又唔匹配啦，需要 upgrade 啦。嗱，咁呢啲其實種種嘅細節嘅情況咧，我哋都經歷過嘅。有時就試過一啲車可能係Benz 啊、極氪佢哋新車 upgrade 咗佢哋嘅車嘅一啲程式嘅時候咧，部機咧係插唔到電，但係唔係關部機事，亦都唔關架車事，係可能咁啱唔匹配。咁我哋嘅廠房就會 upgrade 翻我哋嘅程式咧，就可以充到電。咁呢啲大牌子咧就唔能夠你打電話佢 hotline，佢就即刻同你 upgrade 㗎嘛。咁要成間公司佢哋要定時先會 upgrade 嘅，咁可能你一段時間會差唔到電，咁我哋就可以喺呢方面好靈活，即時叫廠方去處理。咁第二咧，硬件上嘅維修咧，我哋亦都因為係揾自己廠房，我哋長期都會有一啲零件，我哋可以維修嘅。就算冇咧，佢發貨落嚟咧都唔會話好耐。咁我哋大部分客人其實一個星期內，甚至乎1-2日咧已經解決咗佢真係部機如果有任何維修嘅問題。咁但係如果你係其他，我哋試過一啲其他唔同嘅品牌咧，我哋代理嘅話咧，咁可能1至2個月咧都未定嘅。先睇下我哋呢個產品有咩特別啦。咁都係有翻個 mon 啦。嗱，而家我叉緊電，叉緊我架公司車啦，咁會顯示翻你嘅電壓啦，叉咗幾多電啦，叉緊嗰個 kilowatt 咧，叉10.6，因為呢個3相機嚟嘅。咁另外叉咗幾耐啦，同埋用咗幾多度電啦。係啦，咁呢個直接。咁本身佢已經內置有個 APP 嘅。咁今次有咩唔同咧？就係我哋咧留意下右上角嘅呢度。係啦，我哋多咗乜嘢咧？呢一個咧係 online 同埋 4G 嘅版本嚟嘅。佢可以用 WiFi 同埋 4G 卡咧，可以直接 online 上網。而家比較多停車場又多咗屋苑停車場咧，係收到電話嘅。咁你收到電話，又插翻張 4G 卡咧，就已經可以令到部機上到網。咁上網有咩用啊？嗱，我哋其實本身個 APP 咧都已經內置咗，又可以預約啦，亦都可以實時監控佢個電壓電流啦，亦都可以睇隨時咧
即係你叉電，你唔想叉住，你可以撳停咗佢嘅。咁你話有咩作用咧？嗱，其實呢啲功能咧唔係我哋發明嘅，好耐之前已經有一啲品牌咧係有做類似嘅功能㗎啦。咁但係我哋公司嘅充電器過往咧，我哋一直都係將呢啲功能咧閹咗佢嘅，因為我哋發現咧係作用不大嘅，係啦，即係你本身上唔到網，係咪？咁亦都唔多品牌嘅充電器咧係含有 4G 嘅功能嘅，即係可以插卡啊 4G 好 5G 好啦。咁因為咧要多塊底板插卡咧上網咧係喺個充電器嚟講咧係多咗 part 嘢嘅。咁我哋公司咧亦都覺得有呢個需求咧，咁所以我哋加插咗呢一個功能。咁市面上咧你睇嗱啲大品牌，佢哋有呢個功能嘅話咧，一定貴啲嘅，係咪？咁我哋公司咩叫 3.5 版本啊？我哋係 upgrade 我哋嘅產品，我哋咧呢個產品 upgrade 咗之後咧，我哋嚟緊所有之後嘅客戶，你買我哋呢個充電器咧，都係有呢一個嘅功能。因為而家仲係交界期嚇，我哋都會同客人講，你而家買呢個充電係有定係冇嘅。OK，咁基本上而家我哋咧prefer 由下一批貨開始咧，我哋都會用翻 4G 版本。咁唔係我哋會攝張卡俾你㗎嚇，係你哋可以提供一張卡。咁而家同國內溝通緊我哋都可以咧有一個特別嘅價錢咧，可能係加少少錢。我哋已經內置咗一張4G 卡俾你㗎，你唔使另外插卡㗎，可以包到你頭2年嘅使用嘅。咁但係呢一個咧，我哋都仲係測試當中。咁希望咧將來咧，如果真係可以嘅話咧，我連機連埋 4G 張卡個數據送埋俾你哋，好嘛？咁而家暫時我哋公司咧 prefer 咧個價錢咧都係6800蚊起，係啦。如果係政府資助項目嘅話咧，都係4800蚊起嘅，係啦。咁如果3上電就貴1000蚊啦，就係咁啦。咁希望我哋呢個價錢咧會有競爭力，亦都希望多一啲嘅功能咧俾到客戶啦。其實咧，我哋呢部機咧，除咗 4G 之外咧，我哋亦都可以咧隨時調配一啲系統喺入邊嘅。如果你係一啲工商嘅客戶咧，咁你想譬如話我哋想做一啲記帳記錄啦，甚至乎係一啲收費嘅系統啦，可能嗰啲叫虛擬充值嘅服務啦，都可以做到嘅。咁我哋暫時家居版我哋就唔會加落去嘅，係啦。咁所以亦都有啲市面上好坦白說有 4G 嘅機嘅，但係可唔可以靈活調配個系統咧？就真係冇嘅，係啦。即係好多大公司佢做完呢件事，即係佢個系統係做咗喺度噶啦，但係佢唔可以微調嘅。OK，佢有緊乜嘢就乜嘢噶啦，因為佢唔係話我哋一句俾你。我哋公司就唔同啦，我哋公司比較規模唔係好大，但係我哋又好靈活。咁我哋只要 online 到咧，你到系統想點改，我哋都幫到，亦都唔會話喂會唔會改一改系統收你10零20萬啊？唔會嘅，我哋只係一次性嘅收費。教識咗你點用咧，你就自己用噶啦。其實而家都唔同嘅學校都用緊我哋呢一套系統。咁所以希望我哋呢個產品咧無論你係家居用嘅、商業用嘅，多一個選擇。如果你嚟緊想換機嘅家居嘅客戶，你就可以叫做即時實時睇到你嘅資料。如果你係商業用嘅，你更加可以更靈活地推廣俾你嘅老闆，係啦。哇！當你真係啲同事用嘅時候，亦都可以計算翻你哋自己嘅車嘅用量啦，去點樣調節你哋嘅充電啦。咁呢個希望可以幫到，無論你係家居定係商業嘅各位，好嘛？好，咁中意呢條片嘅大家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多謝晒。